咁好啦，睇到我擺咗兩隻星雀喺度，呢個問題咧就都睇到我想同大家玩嘅呢一隻。Guardian 一同 Guardian 二裡面嘅兩隻Star Lord 就係星雀啦。咁啊，點解我會同時間喺一個視頻介紹曬佢兩個版本咧？其實就係我唔想重複開一個視頻介紹一個角色。咁啊，Star Lord 我其實都已經之前喺Guardian 3裡面的那個新 figure 的視頻也有講解過它，所以我就不再多講它了，直接來看配件。配件方面呢， Guardian 1這隻呢是有配體換頭的，但個頭就像不像就你們自己想了，我覺得不像。兩支槍，咁你問我喜不喜歡這隻 Guardian 的話呢，我絕對是不喜歡，因為現在比它好的大有人在，就是第三版。咁啊，呢個頭咧可以裝翻俾第三版用嘅。咁啊，手嗰棟啦，標準嗰個 Marvel Legend 嗰棟。咁啊，但係你如果裝咗呢個頭俾第三版用咧，你變相又好似廢咗第三版個頭，所以有啲可惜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 Guardian 嘅，即係終極腦殘粉嘅話咧，你要買多一隻星爵。可以拿這個頭來 DIY 一隻戴面具的是沒問題的。這裡有點實，這腳是的，可以了。那它就正常應該就有一個是類似收音機不知道那個headphone的那個配件，但它這個是沒有。那這個之有喔，好像在這裡，在這裡黐咗呢度，咁奇怪啦先。咁佢就並沒有任何嘅嗰個叫咩啊？支槍嘅插件，即係佢唔可以好似第二版呢只，第二版呢只可以插翻喺呢度啊，即係咁樣，即係咁樣插翻喺度得噶嘛？佢係唔得嘅，佢就只可以講話係俾你可以揸得到部米色小 headphone。咁啊，基本上就咁啦。咁啊，呢個版本其實就亮點唔算話十分重，真係要論個亮點就應該個頭啦。呢個頭盔亦都係我見過目前 Star Lord 最靚嘅頭盔版裡面嘅一隻。咁啊，呢一個係絕對會有市場嘅。咁佢配件就咁多啦。咁啊，成隻嘢嘅舊化都做得好到位啦，啲色。嗱，就咁啦。咁我哋睇埋另外一個版，另外一個版呢個 Guardian Version 2裏面呢只咧，就老實講，我個人覺得係唔錯嘅，算幾靚，但係個頭都係唔似。但係喺當年嚟講，算係咁嘅。呢只睇下發售時間，2016年，大家睇唔睇到？2016年，咁啊好耐啦。佢嘅配件並冇任何配件，就係得兩支槍。咁可以揸喺手啊，一定係揸得到噶啦，直接係咁套落去啦。但係啲手咧就好實嘅，好似呢邊唔得。佢係唔係話唔得？即係嗰個叫咩太實啊！哇，咁鬼實嘅！即係你要咁樣撬開啲手指先可以裝得到落去咯，即係只能夠咁講啦。就咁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我啊基本上都唔中意裝喺手嘅，我啊基本上插喺呢度嘅啫。咁好啦，成隻嘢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有一説一就兩者其實呢只我本身都有自己有買，已經係我重複第二次啊。前後我已經有四隻星爵嘅啦，咁呢兩隻其實如果你咁樣擺咧，其實兩個形態都唔錯嘅，可以作為一個諗一諗、停一停、諗一諗、穩陣好多咁啊嘅做法。咁我個人覺得咧，兩者對比我係會揀呢一個頭盔版，呢只就即係我個人覺得係素體好咯，即係呢個底下呢件衫呢個素體。但其他就真係一般般，咁就基本上係咁啦。
咁啊，兩者對比起上嚟咧，其實差別唔大，數睇一樣嘅就係、是、啲配色唔同，同埋件衫有少少紋咯，即係呢件衫就比較舊化，同埋即係破爛嗰種設計。呢件就係類似係新式少少，咁啊有一試一都 OK 嘅。呢一隻係還原佢第一集出嚟嘅嗰個造型，呢、這個係第二版戴住頸巾嗰個造型。咁啊，其實應該第日仲會再出第三版聖誕版嗰個嘅，我估。咁啊，但係佢啊跳開咗聖誕版未出，就已經出咗加迪人衫嘅嗰個藍色版，咁仲會唔會再出呢？我就要俾個問號佢啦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